各位朋友，咁我呢度咧就係最好賣日本店嘅葡萄園。咁我本身裏邊咧就係已經係將一個香薰裏邊咧係調理咗喺一個入邊咧，佢有幾隻香味，而導致嗰個西柚味係更突出同埋咁濃，係留香。咁而呢啲按摩油咧可以令到你個人咧個情緒咧會比較高漲，因而咧個市場咧就會可以去薰衣草啦。咁薰衣草我呢個最好賣嘅本店，跟住咧就係薰衣草。薰衣草裏邊咧就我哋自己係有萃取嘅，咁所以佢個濃度咧就會比較出邊嗰啲咧係濃。咁我用高山嘅薰衣草去做嘅。咁啊白蘭花，仲有一個味就白蘭花。咁好啦，我做完呢個香薰之後咧，咁有啲朋友咧就叫我整香水俾佢，佢好中意。咁所以咧我就整咗啲香水落嚟，譬如佢呢個綠茶茉莉啦，咁啊有啲好似Chanel Christian Dior 啲類似啲產品啦。咁啊仲有一個咧就係最近研發嘅產品，呢個最近研發嘅產品咧，佢叫做天空之城。佢因為咧，我覺得係比較好自由，我覺得佢個味道好自由奔放，所以就叫做天空之城。咁而最後啦，跟住咧我就會落到去呢個咧就係海洋佛手柑。咁呢個海洋佛手柑咧就係會有啲甘甘甜甜，有啲海洋味，咁就會男性女性都會比較中意。咁我做完之後，呢個產品咧就開始我自己咧就喺13年咧就引入咗個選機靈。咁點解會用呢個逆轉機靈咧？本身佢裏邊咧又有 EGF， 跟住咧就有呢個提升個面部嘅，同埋咧就係一個神經氨酸。咁佢就會搽完咧係一個透亮嘅，你個細胞裏邊咧，佢個膚色咧暗啞嘅皮膚咧就冇咁乾。咁但係咧我就會配合先用花水打底，用咗花水咪再搽呢個我叫做鎖匙。咁咩叫鎖匙咧？就係因為將個細胞膜係開咗，即係話攞水敷完之後咧，跟住攞個粒鎖匙入去就入間屋，入咗我哋個細胞膜，令到佢更加會提拉我哋肌肉面部。咁而呢個花水做到係之後咧，但係有啲人咧就好敏感嘅。咁好多人敏感咧，除咗我用花水之後用搽防敏霜咧，但係有近呢2年咧就開始好多人咧係好犀利啲敏感。